翻嚟新聞時間，一年一度嘅書展喺灣仔會展開幕，咁截至下晝2點有52,000幾人入場，比上年多4%㗎。黃大軍呢而家就喺會展㗎，係啦，放工時間係咪多咗人嚟呢？係啊，方健啊，雖然大會咧冇公布最新嘅入場人數啊，不過挨晚嚟行書展嘅人咧，明顯咧係比晏晝多㗎。咁有參展商就話啦，人流多咗，生意都做多咗。咁好似一啲有關熱門話題嘅書，例如呢啲有關於地震嘅書啊、銷情咧都係唔錯㗎。咁另外咧，由於而家咧係暑假關係啦，咁一啲有關於自助遊啊或者香港郊遊嘅一啲書籍咧，亦都幾多人睇㗎。書展一開幕，排咗2個通宵嘅一批年輕人，立即跑去搶購心頭好。3000幾，3000幾蚊其實係包括咗啲咩嘢咧？係隻碟同埋本寫真咯。點解會嚟書展買碟咧？因為佢書展係優先推出㗎。咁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值。而家心情係點啊？好想快啲拆開本嘢嚟睇咯。今年書展有破紀錄嘅480多個參展商。舊年最好賣嘅投資書，今年睇嘅人唔多。旅遊、烹飪同四川大地震嘅書就成為咗出版商嘅推介。而一啲教人點睇奧運比賽嘅書，亦都乘住奧運而推出。乜嘢係奧嘴？就要睇下呢啲講解潮語嘅書。講關於潮語嗰啲嘢咯，幾有趣啊！呢啲輕鬆啲、開心啲嘅書咯，會係。點解咧？工作壓力大啩？呢一套60本講述故宮文物嘅叢書，連一個書架賣2萬幾蚊，係全場最貴。澳洲嚟嘅梁先生就買咗2大篋嘅書，返澳洲開一個中文書室。勵志成長嗰啲咯，同埋啲健康，即係保健嗰啲咯。由細路仔至到老人家都有。由於紙價同印刷成本上升，唔少書都加咗幾蚊一本。有陪仔女嚟買書嘅家長話唔會計較太多，因為細路仔中意咧嗰啲書嗰度咧，其他地方慳啲咯，書嗰度唔會咯，係啊。解嘅係即係想佢哋讀多啲。係啊，細路仔中意睇書好事嚟㗎嘛。有出版商就話會盡量向讀者提供折扣優惠。另外亦都有商業機構啦，今日贊助咗600名嚟自貧困家庭嘅兒童啦，嚟到書展買書。詳情由鄭思思報導。嚟自低收入家庭嘅溫宇輝得到200蚊嘅津貼，佢第一次自己買書，專揀一啲醫學常識嘅書。佢相信知識改變命運，亦都為咗爸爸。佢想我第時做醫生，唔好好似佢咁做個工人咯，勤力啲讀書咯，多啲溫書，去多啲圖書館。有商業機構贊助600幾名嚟自天水圍同埋深水埗等16間小學領取綜援或者低收入家庭嘅學生，每人200蚊喺書展度買書。我買咗本關於英文嘅練習，咁因為我哋上中學咧，可能要面對好多英文，講入邊名人對母親嘅一啲父母孝順嘅嘢，想學下佢哋。有小朋友買完書之後，急不及待咁坐喺地下度睇。遊戲機亦都係一啲小朋友嘅摯愛，有公司就推出學英文、學數學嘅電腦遊戲。一路玩到過咗一關之後，要問你啲問題啊，嗰啲會都好玩咯。書展呢，仲有啲工作坊，就教小朋友用廢紙做一啲勞作，啟發佢哋嘅創意，同埋教佢哋環保嘅知識。無線電視記者鄭思思報導。書展今日咧會開到晚上10點，而星期5、6晚咧就會延長到午夜12點㗎。喺書展報導暫時告一段落，先將時間交翻俾許方輝。唔該晒大軍，睇睇國際消息。